話說 Agnes 早嗰排隻牙痛，睇過幾次牙醫，照過晒 X-ray，醫生都話見唔到有明顯嘅傷口，又唔係牙周病啊，又唔係蛀牙，但係一日比一日痛啊，痛到我咧係連覺都瞓唔到，嘢都食唔到啊。Agnes 本身已經算係一個好忍得痛嘅人嚟噶啦，唔知係咪因為細菌感染發炎啊，啲神經線扯到去我個頭，成個頭痛到就嚟爆炸。有時覺得無力感好重，唔係因為解決唔到嗰件事啊，而係根本唔知道個問題喺邊度。卒之有個牙醫同我講啦，以佢嘅經驗，懷疑係隻牙入面裂咗。然後我再做咗一連串嘅嘢，痛苦過後，而家已經冇事啦，天都光晒，牙痛慘過大病啊！呢個真係畢生難忘嘅經驗。相信聰明嘅大家都知道 Agnes 今日想講咩主題。冇健康，其他一切都失去意義。我知道有錢係可以解決到錢嘅問題，好似我個 case 咁樣。當醫生同我講我隻牙冇明顯傷口嘅時候，但係我又真係覺得好痛好痛啊！嗰一下咧，嗰個沮喪感咧係好重噶，無力感好重啊！人嗰個情緒同埋意識咧，當下嗰個重心會比嗰份痛楚大偏咗。所以點解作者認為健全健康嘅身體先係我哋最大嘅財富？無論今日你幾有錢，你地位有幾高，呢個名堂有幾響都好，假如身心唔健全嘅話，你係根本冇辦法去享受人生㗎。譬如聽緊嘅大家，有冇人試過曾經失過戀啊？尤其係被失戀啊！失戀嘅頭頭嗰段日子，通常都係被困住咗喺嗰個龍捲風裏面，走唔出嚟噶。嗰一刻，如果請你食龍肉，唔好話好唔好食先啊，可能嗰一刻你根本就冇意欲想去食啊。嗰下個心好唔舒服啊，根本就冇辦法去理其他嘢。健全唔係淨係講緊身體健康，仲包括我哋嘅心理、情感同埋靈性各方面嘅平衡。我哋成日都睇報紙啊，或者係聽到某某大企業家，雖然咧佢事業有成、身家豐厚啊，但係因為長期忽略自己嘅健康，最終得到一啲慢性病，冇力氣去享受自己嘅成果。係啊，佢係好有錢啊，但係佢可唔可以俾錢人代替佢病啊？唔得噶嘛。有啲人每日做足10幾、20個鐘，飲食唔規律啦，冇運動，最後身體頂唔順，崩潰啦。所以喺呢度，作者都再三提醒我哋啦，健康係我哋每一個人最大嘅財富。冇咗健康，其他嘢都變得毫無意義啊！大家想象一下，如果到大家7老80歲嘅時候，係啊，我哋賺到好多錢啊，我哋行得走得，間唔中去下旅行啊，咁樣先開心噶嘛。喺日常生活裏面，健全可以透過好多方法去改善實踐嘅。例如作者講嘅30日戒糖挑戰啊，糖咧食得太多，真係可以話係慢性毒藥，有機會導致糖尿病啦，大家都知道，腸漏症、脂肪肝、心臟問題等等等，仲有機會導致我哋嘅腦部病變，真係好恐怖啊！其次就係我哋要有足夠嘅睡眠。呢部分我自己都要反省反省，因為 Agnes 係一個瞓得好少嘅人嚟㗎，每一日咧可能真係瞓4個鐘、5個鐘嘅啫，長期都唔夠瞓嘅。再嚟就係每個禮拜有2至3日嘅30分鐘帶氧運動啦，間唔中爆下汗啊都 OK 嘅，跑步、瑜伽呢啲。再嚟就係要學識管理好自己嘅情緒同埋壓力，我哋可以透過冥想、深呼吸、消遣啦，或者係娛樂。適當地去 release 下自己啲壞情緒，適當地去放負，避免壞情緒積壓。食嘢方面食得健康啲啦，盡量食原形食物。仲有就係有冇留意自己返工嘅坐姿正唔正確啊？方便嘅話可以叫隔籬個同事提一提自己啊。大家都聽到啦，又係嗰啲啦 Agnes 你又講呢啲。好多嘢就係萬變不離其宗，但係我哋真係有冇的起心肝去做啊？有冇攞個心出嚟改善自己啲壞習慣，定係不斷地重複犯錯？身體係我哋自己嘅，好壞最終都係由我哋自己去負責任。千祈唔好話因為而家要去追求成功而過分犧牲自己嘅健康，遲早你都要還㗎，唔值得㗎。
唔知道大家每日瞓幾多個鐘呢？留言話畀我知啦。今日講到呢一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